而家係2026年3月22日下晝1:09。咁我今朝咧就喺9點半嘅時候咧就約咗一個骨調師就去做個面嘅。咁而家就係做完嘅樣啦。咁因為啲頭髮都係俾佢搞到亂晒龍噶，咁我所以決定箍起佢。想分享一下個過程啦。咁都會有片嘅，我會將段片節錄晒喺個以下嘅內容嗰度啦。咁首先咧就咁我今朝係起身洗咗面，咁就直接同佢開始呢一個骨調噶啦。咁首先咧佢係幫我將個胸骨呢一個位，就話有一個我唔知叫穴位啊定係一個咩嘢嘅位置咧，就有按壓到，咁就按鬆咗啦。跟住肩頸位都係會按鬆咗啦，然後咧係喺左右面同埋耳仔後邊一啲位置咧，都係按壓，令到佢嗰個骨嘅位置按鬆少少。咁佢就係有助係提升嗰個jawline啦，同埋蘋果肌。令啲筋膜可以收得好啲。咁個過程其實係佢就話好多人會覺得會痛，但係我自己就一啲痛嘅感覺都冇。咁佢嘅意思係話痛咧就因為係堵塞咗，即係話我唔係幾塞啦，咁 OK 嘅。咁呢方面係好事嚟嘅。咁中間感覺最大反應嘅咧，其實就係按呢一個蘋果肌。咁佢有一個動作就幫我按嘅時候咧，有少少覺得酸麻嘅感覺，但係唔強嘅，即係唔會係，總之係冇痛感啦。咁另外咧就我自己今次係用自己嘅精油，今次我係用咗10幾粒New Skin 嘅藍珠珠。因為屋企仲有幾粒啦，咁我用晒佢啦。咁我數過係一共有13粒。咁中間係因為先按肩頸，其實係原來係唔夠嘅。如果要成個肩頸面按埋，我諗第一次嘅療程可能要30粒，得唔得呢？可能都唔得。咁技師就話佢呢一個液體，即係呢一個精華呢，係比較結啲、濃稠啲，就難推啲。咁因為佢係不停咁喺度推，不停喺度推，咁加上可能我皮膚比較乾燥啦，尤其是個身啦，係吸咗好多，咁所以咧今次我又想爭取下拍低而家嗰個樣嘅狀態。而家我係用緊iPhone 15 Max Pro 嘅鏡頭，咁去拍嘅時候咧就希望攞翻一個即係實在啲嘅對比啦，就唔用美圖秀秀啦。咁我自己點解會用呢一個試下呢個骨調呢？我係覺得嗱，我唔係唔 buy 醫美嘅，但係如果太過對皮膚有創傷性嘅呢，我都有啲保留嘅。你治療性嘅就冇得好講啦，咪治療啊嘛，係咪？可能你皮膚受到啲咩創傷需要治療嘅，咁就係治療咯。咁可以喺個面度整開，順便整埋，咁我係接受嘅。但係如果好地地咁，依家咁樣啲叫好地地啦，即係我只不過係即係有啲骨膠原流失啊，蘋果肌冇咁脹卜卜啊，有啲皺紋啊，係咁即係咪呢個好自然嘅現象？如果咁樣要去專登做一個醫美有創傷性嘅咧，我自己就有啲保留嘅。加上本身我雖然我唔係中醫，但係咁我喺修讀中醫食療嗰個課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少少聽到關於氣血啦、經絡啦咁有導師都有提過下，咁變咗我自己偏向係用中醫嘅角度去令到由入邊靚出嚟。咁今次試咧就係想睇下佢徒手嘅方法點樣令到筋膜嘅位置可以
即係鬆咗嗰個淤塞嘅位置啦，令到可以有啲位置係幫助排毒啦。咁嘅皮膚身體啊，咁即除咗毒素都係令到有色斑啦，令到吸收營養啦。我先唔好講佢係咪咩骨膠原啊、咩蛋白啊嗰樣，唔好講呢啲，淨係單純透過食物嘅營養，然後令到皮膚可以展現到一啲光澤啊，一個好嘅變化，我都覺得係要透過入邊去吸收嘅。咁所以我係好 buy 首先有排毒呢件事啦，跟住然後就排咗啲邋遢嘢，跟住再去吸收，應該係我嘅理解係咁樣操作啦。所以今日專登好匆忙地就拍下呢一個 shot， 咁有啲甩漏嘅，但係就最真實嘅一面啦。咁就係咁啦。應該我會將段片剪輯一下，咁將今朝起身嗰個狀態啦，同即刻做完嗰個狀態啦，同埋中間做緊嘅狀態啦，咁都會節錄喺下邊嘅片段嘅。有興趣就繼續收看。大的感觉啊。对呀，很多顾客都是这里印的，所以他这里印的话，他这个法令纹就会深，知道嗎？就會很長。今朝一早咧就約咗做骨條，而家呢一個樣咧就係做完嘅樣啦。咁啲頭髮就好核突啦，你知整個頭髮一整個頭就癲婆咁噶嘛。但係唔緊要嘅，咁我覺得個效果又好似幾好喎，所以即刻做完之後就拍個照先。